又想揾豪宅 feel，又想往返香港交通便利，又想樓下嘅配套完善，睇過嚟啦。Hello， 歡迎收睇怡景致美麗家頻道，我係 Simon。咁 Simon 今日嚟到咗我哋火炬嘅太陽城片區，亦都係火炬嘅中心位置啦。睇翻呢個屋苑有我哋嘅豪宅之稱嘅明珠1號。咁點解呢個屋苑叫呢個名呢？首先講翻Simon嘅左手邊呢度呢，就係日仙路，同埋我正前方呢個位置呢，就叫做明珠路嘅。佢係直接用翻我哋市政路嚟命名翻我哋呢個屋苑。咁當然啱好佢又係1號，所以佢就叫做明珠1號啦。咁呢個名呢，聽起身嚟就好有派頭嘅。咁亦都係喺我哋中山嚟講，豪宅板塊嚟講呢，亦都可以排得上名嘅。首先講翻我哋呢一個入戶嘅大堂，超氣派嘅大堂啦，所有種植嘅綠植啦，配翻再有園林綠化啦，再切翻我哋外立面嘅顏色啦，等等嘅一系列，咁先稱為係我哋嘅豪宅啦。咁首先講翻我哋呢個往返交通先，因為啱先Simon講咗，我哋呢一個亦都可以號稱係成個太陽城板塊之中方便交通係最方便一個屋苑啦。咁首先喺我哋呢個位置，坐車3分鐘即可到達火炬嘅會展中心，可以坐翻我哋嘅深中跨城巴士，17蚊即可到達深圳前海灣嘅，或者5分鐘可以到達我哋嘅太陽城商圈，可以坐翻我哋嘅洋洋巴士，28蚊即可到深圳。所以相對嚟講呢，唔使擔心話講往返香港有幾唔方便啦，或者甚至喺我哋日仙路直接自己揸車40分鐘即可到達港珠澳大橋，往返香港兩邊都非常之便利㗎。再講翻我哋周邊嘅配套先，喺Simon嘅右手邊步行3分鐘即可到達我哋嘅惠泰商場啦。咁呢個惠泰商場呢，就喺舊年新開嘅，咁亦都係非常之靚仔咧，同埋非常之大嘅。再隔離呢，有個富民嘅商場，亦都開咗10幾年㗎啦。富民隔離呢，仲有一個中山新街市嘅一個超大型嘅綜合體嘅街市啦、商場啦，都喺埋一齊㗎啦。再有步行5分鐘位置呢，就有去到我哋嘅江尾頭街市嘅。再步行7分鐘可到達張家邊嘅中心市場，可以講落樓下5到7分鐘即可到達我哋嘅大型商場、街市或者醫院，全部都齊晒嘅。咁所以號稱為香港版嘅尖沙咀就係呢個位置啦。咁再入嚟我哋大堂睇下先，呢個超有氣派嘅大堂，前面種咗2棵超靚嘅盆栽，咁意味着我哋業主歸家嘅時候，亦都有氣派嘅氣息，同埋步步高升嘅意頭啦。咁再嚟到我哋呢一個大堂啦，咁包括大堂亦都會有我哋嘅樓梯，3級樓梯，意味着步步高升嘅意思。再有，如果唔想行樓梯或者行路不便嘅人士或老人家，亦都可以坐埋我哋嘅 lift， 直上去我哋嘅花園平台上面。嚟到我哋嘅2級樓梯嘅時候呢，就會見到我哋正前方有2棵我哋嘅冬青樹，因為呢個冬青樹呢，佢係長年掛綠，意味着我哋嘅業主呢，長長壽壽綠綠咁樣啦意思啦。咁再上到嚟呢，我哋呢個第3級樓梯嘅時候呢，就係歸家禮，因為我哋呢個門口即係呢個屋苑嘅門口非常大、非常氣派嘅，所以呢，設立嘅安保嘅門卡呢，亦都係非常之多噶啦。咁樣望過嚟，迎面直接會有各3棵嘅冬青樹迎接我哋嘅業主歸家嘅。咁而家呢，我哋入到咗我哋嘅花園呢度啦，咁睇到我哋嘅花園呢，亦都形形態態各種各樣嘅名貴樹木種植而成。聽聞呢度有成100種嘅名貴樹木組建而成呢個花園。咁呢個屋苑呢，花園式入邊呢，有埋我哋嘅無邊仔泳池啦、兒童樂園啦、匹克球場啦、耳木球場啦，目前全中山首個匹克球場引入咗我哋花園入邊嘅。咁大家睇到樓間距亦都非常之寬闊，比較遠少少嘅，最遠嘅有
50幾米嘅樓間距啊。咁我哋現時賣緊咧就係3棟同埋6棟嘅，咁佢咧有精裝交付，有毛坯交付嘅。咁精裝交付咧就明年6月份收樓，毛坯咧就明年3月份過完年翻嚟即可收樓嘅。咁現樓狀態所見即所得嘅樓盤，然之後我哋總共樓盤咧有8棟樓組建而成啊，外圍咧有3棟公建配套，1棟綜合體酒店同埋商場嘅配套，仲有1棟咧就交俾政府嘅公建配套，後期引進政府嘅企業單位喺呢度辦公嘅。再有1棟就係幼稚園，日後我哋嘅業主有小朋友讀幼稚園嘅話，落樓下即可到達幼稚園，非常之方便嘅。咁現時我哋呢一棟咧就33棟樓，3棟樓咧總層高咧就26層高嘅。咁我哋一齊上去油麻間睇一睇佢呢個超過100%使用率嘅樓盤，佢個戶型間隔係點樣嘅？好，咁我哋而家到咗3棟嘅5樓嘅實景單位，我哋係2梯4伙，喺三文嘅身後呢2伙咧就107平方嘅，正前方咧就139平方嘅，仲有一個142平方嘅，就唔喺我哋3棟嘅樓，喺6棟嘅實景樓嗰度。如果對我哋大戶型有興趣嘅咧，可以喺右上角私信Simon攞翻個詳細資料啊。首先我哋睇翻我哋呢2個先，03同04戶型嘅107平方，實用率係超過100%嘅，佢係0分單㗎。咁睇翻我哋呢個走廊嘅位置，亦都非常之寬闊啦，而且係好大氣㗎。牆面以我哋嘅大塊嘅呢個牆磚貼上去，然之後顯得高檔大方，同埋有埋我哋嘅護牆板啦，之類嘅啦。咁呢個咧就係實木門4合1嘅指紋鎖，同樣都係加樓標準嚟嘅。咁入到嚟之後，呢個位置咧，首先原先交標嘅時候，呢個會有面牆㗎啊。交標然之後，呢個位置係一間房，呢間房係非購買面積，係全贈送一個戶型嚟㗎啦。咁呢個位置睇翻你自己點樣去 design， 你可以學翻開發商咁樣喺呢度做翻個日式嘅枕茶啦，或者中式嘅飲茶啦，甚至書房、舞蹈室、宜家室、麻雀房都 OK 嘅。咁啊，再翻到嚟牆身交標嘅時候，以白色嘅乳膠漆為主，而呢個咧就係開發商一個創意樣板間嚟嘅，佢又貼咗牆布嘅。咁以灰色嘅瓷大磚嚟交樓標準嚟嘅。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同樣都係白色嘅乳膠漆啦。入到嚟呢個長嘅走廊咧，就到咗我哋嘅餐客廳一體化嘅位置。其實啱先我哋一齊喺度傾緊嘅就係可以將我哋呢個廚房呢面牆拆咗佢，做翻個 open kitchen 嘅。咁相對嚟講，呢個長嘅走廊咧就唔會顯得咁長噶啦，顯得更大氣，顯得成間屋通透明亮好多嘅。咁啊，再嚟到我哋廚房位置。呢個廚房以個 L 型設計為主嘅，呢個位置咧就放咗一個雪櫃位置啦，3門高嘅雪櫃啦。咁呢個交標嘅時候會有個推拉門俾到你嘅。咁呢邊咧就星盤啦，一個超大嘅星盤，同埋一個2線嘅窗，超級採光通風，非常好嘅。再過到嚟呢邊3件套，同樣都係加樓標準，而且亦都係用到我哋老闆品牌㗎，上吊櫃都用到呢種膚感板嘅板材啦，亦都摸上去非常之光滑嘅。呢個咧就係我哋加樓標準，擋水條全部做好晒，下面個櫃門全部都有晒嘅。再過到嚟呢度就係餐廳嘅位置啦，放咗一張1.6米嘅長方形嘅台，睇翻你自己點樣去 design 啦。如果假如喺呢個位置連埋我哋嘅電視櫃，做一排嘅電視櫃同埋餐邊櫃為一體嘅咧，可以將一啲酒啊杯啊全部放喺呢度。呢個位置就放咗我哋4人位嘅餐台啦，咁亦都一家4口喺呢度食緊飯，非常之溫馨嘅。咁再到嚟我哋客廳呢個位置，客廳開間3.4米嘅開間，咁亦都非常之寬闊，因為我哋呢個107平方實用率係去到100%嘅0分攤，所以我哋呢個空間感係非常之強、非常之大嘅。咁再過到嚟4摺疊嘅推拉門出去我哋嘅露台，打開4摺疊門之後咧，呢個開合度會更大、更寬闊，採光同埋通風亦都非常之好嘅。首先過到嚟，我哋呢度咧就係3棟嘅實景樓，所賣嘅位置亦都係3棟。首先鏡頭前呢條路咧就叫日仙路，亦都係中山嘅主幹道之一。
往嗰邊走咧，可以去到我哋嘅博愛路，再轉翻博愛路，可以去到中山嘅主城區，或者去到沙溪、廣州方向，亦都 OK 嘅。咁望出去呢個景觀視野咧，亦都非常之寬闊嘅。現時我所在嘅樓層就喺5樓啦。如果假如想買翻3棟呢個戶型嘅話咧，Simon建議可以買高少少嘅，只要買到10樓以上，高於前面呢個自建房之後咧，佢景觀視野非常之靚仔㗎啊！咁呢個露台咧，佢係比較寬闊，同埋咧喺呢個位置已經贈送一半㗎啦。喺 Simon 身後呢個全贈送不計面積嘅，咁呢個位置亦都可以 design 翻放翻個洗衣機，上面呢個位置放翻個熱水爐。雖然佢呢個位置唔闊，但係利用得非常之好嘅，可以將洗衣機擺喺呢度啦，同埋上面做一個晾衣杆啦，將呢個位置咧就做翻個防盜網啦，個衣服唔會往街上吹啦。其實呢個位置非常之好㗎啊，而且可以喺呢度咁樣做翻個輕微嘅趟門，咁樣晾個衣服，我哋喺呢度出嚟玩嘅時候咧，亦都唔會見到衣物，咁啊非常之私密性好㗎。咁啊再過到嚟我哋嘅靜區。一過到嚟靜區，右手邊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公共洗手間位置，公共洗手間亦都非常之寬闊，家樂標準亦都洗手台、馬桶、淋浴間全部做好晒。仲有呢間房亦都非常之大嘅，你見到個兒童房有咁大㗎嘛？因為我哋呢個位置咧全贈送，一間房1/3嘅位置全贈送，所以呢個開間咧非常之闊嘅。再過到嚟長輩房呢邊睇下。嗱呢邊咧亦都係非常之大嘅，因為我哋呢度嘅飄窗嘅位置係冇咗嘅，剝咗個飄窗嘅位置啦。如果假如你想直接出去露台嘅位置，後期交樓嘅時候，可以將呢個位置剝咗佢，做翻個推拉窗，可以老人家直接喺呢度出去陽台嗰度食下煙啊、散下即係神啊、魂啊，做下太極嘅動作啊，其實都 OK 嘅。咁呢邊咧做埋衣櫃㗎啦。再過到嚟我哋主人房，咁個主人房其實我覺得個好係咩咧？喺我哋呢條路嗰度直對過嚟，佢呢個位置就唔係廁所，直對住呢條中間呢條走廊位置，所以我覺得非常之好嘅，可以適當咁樣喺呢個位置掛幅畫，一望過嚟就望到呢幅畫，其實幾正嘅。再過到嚟呢度就係我哋嘅主和嘅洗手間，嗱，馬桶智能馬桶加攞標準，淋浴屏係加攞標準，鏡櫃全部都加攞標準。再過到嚟呢邊。6尺嘅床，3邊落床完全冇問題，而且做埋個大衣櫃，亦都仲有咁多個位置俾你去活動翻。我哋呢啲所有嘅物件全部係1比1冇縮細到嘅啊！仲有呢條通道仲有1.3米嘅位置俾到大家去出入。重點係我哋呢個位置咧係冇咗飄窗嘅位置，剝咗飄窗嘅位置，270度嘅窗台同埋。4面窗可以打開，通風採光，亦都非常之好噶啦。咁呢一個咧就相對嚟講就107平方，實用率達到100%嘅實用率嚟嘅，0分攤。所以現時喺中山嘅新規出台之後咧，我哋呢個明珠1號咧就直接搭上咗中山嘅新規呢一班車噶啦。咁佢現時咧有毛坯有精裝，毛坯咧大概9000幾蚊起。就可以啦，而且係明年嘅3月份收樓。如果精裝咧就11000、12000左右嘅價格，喺明年嘅6月份收樓。所以有興趣嘅喺右上角聯繫翻 Simon 攞翻個詳細資料，甚至可以嚟到我哋實地睇翻一個交通路網配套同埋我哋戶型間隔啱唔啱你 ？OK， 我哋再睇睇139嘅係點樣嘅。好，咁身後01同02咧，同樣都係139平方嘅。咁我哋呢個咧就係家樓標準嚟嘅，我哋一齊嚟睇睇啊。門同埋41指紋鎖同樣係家樓標準。一入到嚟呢個位置係贈送一半，以計一半面積為準嘅，一半係贈送，一半係入產權面積。再過到嚟呢邊呢個位置全贈送。呢個其中一個露台啊，我哋呢間屋有3個露台嘅。咁呢個露台嘅話，望出去就望翻我哋嘅內園嘅，睇翻我哋嘅無邊際泳池啦、匹克球場啦，同埋我哋嘅羽毛球場啦、陽光草坪啦，全部盡收眼底嘅。咁再同大家講翻聲啊，呢個咧平台咧係分基數層同偶數層嘅。咁
雙數咧就冇，單數先有嘅啊。因為呢個全贈送，如果贈送多呢個露台嘅，當然佢個價錢嚟講咧，亦都會略貴少少嘅。咁啊，依家正式入到嚟我哋呢個客廳嘅位置，睇下呢個客廳夠唔夠氣派啊？我哋呢個客廳足足有成20個平方，因為我哋呢個139平方嘅，咁佢個贈送率亦都超100%嘅實用率，所以佢個間隔係會寬闊好多嘅。咁喺呢個位置放個梳化，睇住個大液晶電視，呢一面牆啊，可能要買100寸嘅電視先放得落呢個廳啦。咁呢個位置咧，強電箱同弱電箱喺呢個位置，後期可以喺呢個做個收納櫃、鞋櫃，咁啊包住強弱電箱呢邊啦。咁啊再過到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飯廳位置啦。飯廳位置亦都比較寬闊，長方形嘅飯廳啊。咁喺呢個位置放張大圓台，呢個位置做個中島台，咁啊將茅台啊、酒啊、杯啊全部擺呢度，其實幾正下㗎。再過到嚟呢邊，長方形嘅廚房位置，你冇話講呢個廚房攞幾大個雪櫃都完全冇問題啦。呢個位置放個熱水爐，咁啊因為佢天然氣嘅位置全部喺晒呢度啦。咁一個長方形嘅台啦，3件套全部係加樓標準嚟嘅，包括我哋呢個推拉門全部都係加樓標準嚟㗎啦。咁啊再過到嚟我哋嘅生活露台呢邊，生活露台同樣都係4摺疊嘅推拉門，南北對流雙露台，呢邊係北朝向，望出去就係我哋日仙路同埋我哋嘅城市景觀，睇翻我哋嘅華佗山山景啊，城市景啊。如果假如買到高樓層嘅，如果中意封陽台嘅人士嘅話咧，佢將呢個封翻個陽台，直接呢個晾衣服啊，或者呢個通鋪出嚟，其實都幾寫意下嘅。咁啊，再過到嚟我哋呢一邊北朝向嘅生活露台呢一邊，呢個主陽台唔係生活露台啊，呢個就7米長嘅露台嗱，非常之寬闊嘅。如果假如中意打下高爾夫嘅推杆嘅，可以直接咁推過去，其實都 OK 㗎。喺我哋攝影師嘅位置到呢個位置係不計產權面積嘅，全贈送嗰一邊，再喺呢邊贈送一半，一半入產權，一半贈送，所以呢度有7米嘅距離。咁啊，再睇翻我哋花園嘅景觀，將成個花園所有盡收眼底，我哋嘅無邊際泳池啦、水景啦、匹克球場、羽毛球場啊，全部都睇到啦。嗱，Simon啱先講緊嘅就係我身後呢即隔離呢一個綠色外網呢個位置咧，就係綜合體嚟嘅。佢有埋酒店、商場，全部都喺呢一棟樓嗰度。隔離有埋幼稚園，再有埋我哋嘅綜合體嘅大樓，全部喺呢一個排嘅位置啦。再過到嚟我哋嘅靜區，首先同大家講聲呢個位置咧。交樓唔係咁樣嘅，交樓咧就呢面牆直接攞平到呢個位置因為呢一套咧就以基數層、偶數層交樓標準係有略少少區別嘅。咁你中意邊一套，我哋直接上去到實景單位睇翻嗰一套，因為我哋係現樓嘅狀態嚟㗎啦。入到嚟呢邊咧就公共洗手間位置，你幾何見到住宅嘅樓盤嘅廁所有咁大㗎？呢種只有出現喺邊度？自己嘅自建房嗰度先會出現得到咁大嘅洗手間位置，因為我哋從呢個位置開始打後全贈送嘅，所以相對嚟講呢個距離咧會更寬闊㗎。再過到嚟，因為我哋係4間房嘅，呢間房呢邊放個6尺嘅床完全冇問題，再加上個大衣櫃都完全夠地方俾你擺㗎啦。4間房亦都分明得比較仔細，同埋大細均勻都比較明智嘅。飄窗嘅位置剝咗，然之後放個5尺嘅床，完全冇問題。呢邊放個衣櫃，因為3開關朝南正南方向，呢邊咧亦都仲有個房。嗱，每間房都比較闊落嘅，而且每一間房嘅飄窗嘅位置都剝咗嘅，就冇飄窗嘅，所以使用起身嚟非常之寬闊。呢個位置預留咗俾你做衣櫃嘅位置啦。再睇翻我哋主人房，真係好寫意啊！
6尺嘅床，3邊落床完全冇問題，再掛住個大液晶電視，睇翻我哋園林嘅景觀朝向，呢度係北朝向，所以望翻我哋嘅園林會比較清靜少少。主人喺呢度休息嘅時候呢，亦都會更加嘅舒服寫意嘅。咁呢個位置亦都預留咗做衣櫃嘅位置啦，做個 L 型嘅衣櫃。咁呢度又叫做衣帽間啦。咁再過到嚟主人房嘅洗手間位置，亦都比較寬闊嘅，後期可以自己換翻個智能馬桶啦。咁呢個呢，就係139平方嘅4房2廳2衛嘅戶型。咁呢個間隔嚟講呢，佢個實用率超過100%嘅使用率嚟嘅。咁佢係0分攤唔單間啦，再加上呢，佢呢個贈送率係非常之多嘅。咁睇翻你自己想中意邊種嘅面積啦。好啦，咁今日 Simon 咧明珠1號咧就拍咗2個戶型嘅，一個107平方嘅，同埋139平方嘅。咁我哋6棟咧仲有一個142平方嘅超大戶型。咁睇翻鏡頭前嘅朋友，中意邊個戶型啦？我哋呢度毛坯交付咧就9000幾蚊起嘅單價，精裝交付咧就係圍到11000幾到12000不等嘅價格嘅。睇翻你中意邊個樓層、邊個朝向㗎啦。咁我哋呢度全部準現樓，所見即所得。過到嚟睇到我哋呢個樓盤所有嘅間隔、戶型、花園嘅景觀視野，全部已經整好晒㗎啦。有興趣嘅記得聯繫Simon攞翻個詳細資料，甚至跟翻Simon嚟到我哋嘅實地睇翻我哋呢個屋苑嘅景觀視野朝向啦。咁我哋呢一個中山版嘅尖沙咀，亦都係非常之旺嘅。一到晚黑，周邊嘅人氣係非常之旺嘅，因為我哋呢個位置係聚集咗火炬本地人嘅最多人嘅人氣嘅地方。一到晚6點過後呢，人頭湧湧嘅，所以相對嚟講，居住環境亦都非常之濃厚，同埋舒適度亦都非常之高，因為周邊嘅所有嘅配套所見即所得，因為周邊所有嘅配套嚟講，你已經全部完善晒㗎啦，步行即可到達嘅商場啦、街市啦，全部都現有咗嘅，所以唔使等未來㗎啦。所以喺呢度居住嘅話就十分之舒適同埋舒服嘅，亦都十分之便利嘅，落樓下全部齊晒㗎啦。如果對我哋明珠1號有興趣嘅，喺右上角聯繫翻Simon，攞翻詳細資料，甚至跟Simon嚟到我哋現場睇翻個實景單位，喺我哋周邊睇翻係咪Simon所講嘅真係咁便利、咁方便嘅。OK， 咁今日明珠1號就拍到呢度。如果對我哋頻道有興趣嘅，記得俾個 like 我哋，或者將我哋頻道 share 出去俾你身邊嘅朋友，因為Simon咧會不定期咁樣更新大灣區嘅吃喝玩樂購買家私同埋飲食同埋裝 VPN 各方面嘅嘢嘅。OK，咁今日就到呢度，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